咦？我去行下百鬼夜召術100次，有呢個成就冇乜升級。What the fuck is that？ 百鬼2張符，要槍打字。係咩啊？你冇槍啊？射下啦！一槍。係我真係冇。我唔啊！你要我唔要你。啊！對唔住，純粹好想打你啫，冇問題。冇問題。冇乜問題。好似成個機關槍啊！妖又咪揼你？咦？個百鬼夜行呢，我揼得最多嘅就係天邪鬼一家。我都係。天邪鬼一家，仲有條燈籠同埋隻鬼。冇錯。冇錯。簡直就係我哋嘅老朋友。唔係，我有陣時係專登掉佢嘅。有陣時又喺無意中就會掉到啫。因為我有陣時呢，我需要佢哋做我狗糧。我日日都抽到，唔使掉嗰啲燈。雞叫啊！聽到有。佢出現嗰啲 S 全部都係我曾經抽過。喺我發緊咪卡嗰陣時，你喺度傾音良師。有咩問題啫？好常見啫嘛呢啲嘢。冇啊！我冇話有問題，冇自認啦。唔好自認。Oh my god！嚇？Wow, that's beautiful。第都係碎片啫嘛。咩碎片啊？你講。嗱。繼續。我學識微笑。慢慢咧，儲碎片超難。唔係喎，我小蝦其實儲得幾快。小黑啊嘛，個個都。但我冇小白咯，做嚇！你認真㗎？認真嘅。小白我有5個喎。小白去你屋企唔去屋企啫嘛，你大細。我想到你呢度。我就係所以咪話唔想小白咯，你明唔明啫？天邪鬼一家全部出現晒啊！咩回事啊？咁咪好咯。做咩啊？做狗糧咯。唔要。點解唔要啊？啱先我先抽完10抽。狗糧。耶！我繼續讀。你仲有乜嘢機？你玩緊6版咯嗬？6版。就冇事啊？冇事。做咩啊？你喺度掘咩窿啊？做我屋企咯。嚇？係咪就日落啦喎？係啊，所以我而家插少燈落嚟。媽 B。媽 B。好，就咁啦。在你耳邊輕輕地說媽 B。係。係咩啫？又唔係同你講，收知皮。道你1點半。係啊。翻啦翻啦。錄住咁多先啦。快樂嘅時間過得真係〜